決定唔翻屋企，唔理我爹哋。你咁做係解決唔到辦法嘅。唔係因為我嬲佢，而係覺得自己好冇用。我連煎隻蛋、煮下飯、煲水都唔識，成個廢人咁。都唔知幾多人羨慕你。我唔開心冇人知啫。好似我啲同學俾心機讀書，俾心機做嘢，做人有晒目標。我咧一出世咩都有，唔知為乜做人，有時真係想死咗佢。仆街臭八婆啊！串我！哇，咁都得啊！榮少你都講串，死過未啊你？扮上菜啊！扮晒嘢啊！死啦你！打女人，打女人，你係咪男人嚟㗎？喐我！喐佢！唔好玩嘢啊！玩踢腳係嘛？大佬啊，咁樣打法，我哋好易殘噶喎。咁你嚟啦好嘛？冇啦，我陪你坐好啲。好啊，好啊。好中意打女人係嘛？邊隻手打女人啊？攞出嚟，仲唔攞出嚟？又玫瑰花，又孔雀，係啊。點解呢度唔問啊？嚇！咁我同佢問咗孔雀開屏啦，幫你啫。都好鬼死狼喎。睇下對邊個啦。上次啊，對你出3分力啫，錫住你啊。叻啦叻啦！如果唔係啊，你仲喺醫院度啊。叻啦叻啦叻啦！咁大個女，我未試過咁多掌聲，呢次真係有意義咧。帶你去做一件有意義嘅事啦。好啊，行啦。